30蚊4磅，睇下點樣揀好咧？腳趾仔上面嗰啲係咪？咁啊增加啲嘅香味咧。叻仔牌嘅柱侯醬花生炆豬手就係咁樣樣啦，非常之咁簡單，個零鐘頭就做好噶啦。希望大家得閒都可以補下膠質，養下顏，補下腎啦。中意食譜記得點讚、分享、訂閱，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啦。咁啊可以直接贊助咗小弟，持續創作更加多嘅美食靚湯俾大家噶啦。各位網友大家好，歡迎又翻到嚟叻仔廚房啦。嗱，繼上一次咧，我哋整牛筋之後咧，好多網友都中意食，真係補膠啦，非常之咁有益啦，同埋最緊要係低脂肪、高膠質啊嘛。咁所以我哋今次咧就做翻一個平靚正嘅柱侯醬炆豬手啊。嗱，咁啊呢啲豬手咧點樣去買咧？就個個都唔同嘅，有啲中意食骨大啲啦，啲肉多啲啦，因為有豬前腳、豬後腳咁嘅。呢一度咧就買咗10零蚊嘅啫，非常之咁抵。一齊睇下我點樣去買呢啲豬手先啦。各位街坊，快啲過嚟靠買樓嚟！好啊，長老想食豬手，30蚊4磅，你揀啦，睇下點樣揀好咧？揀自己中意食嗰啲，睇下中意食邊個部位咯。即係骨同埋咩啦？你中意食嗰啲腳趾仔上面嗰啲係咪？腳趾仔上邊呢嚿咯，腳趾仔上邊。好啦，俾你揀。嗱，呢嚿咪腳趾仔，呢隻就真係腳趾仔。攞一個嚟啦！呢隻腳趾仔啊，有蹄嘅。我中意食腳趾仔嘅上邊。急凍我冇乜所謂，冇乜原則，最緊要唔好有呢啲，有呢啲水印咁樣，啲啡啡地我麻麻地。佢係嗰啲水印係咩㗎？最緊要就揀啲多皮嘅，我覺得。呢啲多皮咯，10嚿左右，睇下幾多磅先。哦，2磅幾得夠啊？唔該。咁啊10零蚊就抵食。好，唔該你。16蚊。咁呢度有10隻㗎啦，夠食㗎啦，幾條友又翻嚟啦。咁啊，相信大家咧應該都會知道點樣去買你心水嗰啲嘅。咁啊，最緊要都係唔好買啲烏黑黑啊、多毛嗰啲，大致上都係咁啊。因為始終急凍嘅豬手咧真係平靚正啦，唔好話咁高嘅要求啦。但係有個好處咧就係啲急凍嘢咧容易炆好多㗎。咁呢啲急凍嘅豬手咧，我哋第一件事要做啲咩嘢咧？就係要將佢咧落翻啲鹽水落去先。我哋用一個淡鹽水咧將佢有啲雪味啊啲嘢咧浸一浸佢出嚟，咁所以淡鹽水咧真係好緊要啊！咁啊抌晒落去，由得佢浸佢先。咁啊浸幾耐到咧？起碼都浸佢3-4個字，浸到佢軟先就 OK 啦。咁一邊浸豬手，一邊咧我哋準備埋呢啲咧就叫做紅衣花生。咁紅衣花生好有益㗎，一般咧我哋都會話佢係有補腎嘅效果啦。其實佢係有啲補血啊，總之就非常之咁有益㗎啦。咁啊呢度你自己中意落幾多就幾多啦。嗱，紅衣花生就係咁嘅。用嘅時候我哋點用咧？先沖一沖水。沖乾淨咗之後咧，我哋就俾翻個兜佢，因為咧我哋啲紅色嘅水咧，我哋要留翻晒佢嘅。同埋我哋咁煮得呢啲花生落去啲豬手度咧，最緊要嘅就係要浸得佢夠腍，起碼都要浸佢半個鐘頭至到1個小時左右嘅。因為你唔軟咧，隨時就變咗韌胃，就唔係補身噶啦。之後咧，我哋就嗱整翻件薑肉，咁啊有多冇少啊，咁啊切翻啲薑片先，咁啊多啲都唔緊要嘅啊，都落得好重手啊，因為豬嘅味道咧真係比較酥一啲。嗱，我哋輕輕啲拍一拍佢，等佢咧容易啲一陣出水。浸咗約莫30分鐘嘅急凍豬手，你就見到啲鹽水嘅威力，就會將嗰啲雜質咧都會紛紛咁樣去分解咗啲血水啊啲出嚟，所以淡嘅鹽水好緊要啊！啲雪味咧都會減緊啲先啦，因為啲急凍嘢真係爭少少㗎。咁啊即刻咧就要將佢去飛水啊，盡可能將佢啲豬嘅唔好味道咧辟走咗佢，咁你已經成功咗一大半㗎啦。好食嘅話，嚟到出水嘅時候，第一件事我哋抌晒啲豬手落去隻白鑊度先啦。隨即咧，我哋一定要咁做嘅就係由0至100咁樣去出水，因為咧佢嗰陣味真係唔係講少嘅。如果你嗰啲嘢炆出嚟有陣豬騷味咧，咁你之後落啲咩味咧都瀨嘢㗎啦。咁啊記得一定要由0開始出水，咁佢有啲唔好嘅味道先至可以徹底啲攞出嚟。我重手啲啊，呢度5-6片薑我俾晒落去啊，我寧願佢有薑味都唔想有陣豬味啊。嗱，之後我哋落翻啲雙蒸，雙蒸個味咧濃啲啊，咁啊落翻幾湯匙啦。之
之後咧，我哋再落啲白醋，白醋咧又係可以增加佢啲白淨啦，辟下啲豬騷味咁樣嘅。落翻2、3個湯羹咁就 OK 啦，非常之咁簡單啊！但係最緊要落足呢啲驅除異味嗰啲成分咧，咁你個豬手又大大成功咗好多噶啦個味道。一邊出緊水，冇乜嘢做，我哋就撈翻個醬底。咁啊，呢次特別少少，比牛筋嚟講會多少少嘢嘅。醬底第一件事唔同之處，我哋今次用金黃片糖，咁啊半塊，咁啊有解毒效果啦，個色做出嚟金黃啲。我哋今次咧就唔落冰糖或者係黑色嘅蔗糖。建議大家用金黃色，因為個色咧做出嚟會金黃啲靚啲啦。咁啊糖就用呢度，咁啊一定要落翻啲香料去辟一辟啲味啊，香啲咁啊，有草果啊、香葉啊呢堆咁嘅大小茴香啊咁上下嘅嘢啦，一如既往都係是但落去就 OK 啦。咁我覺得最好咧就八角咧就俾多丁咁多，因為豬嘅味道咧真係好需要我哋去辟除嘅。成日都話啦，13香10幾種味道喺度噶啦。之前我燜親嘢都會順勢加翻少少，保證你啲嘢咧就更加之香咁啊！話明香草粉啊嘛，咁啊落翻1、2個茶匙落去，跟手咧就嚟個秘密武器嗱，咁我哋咧偷偷地攞少少，即係呢度半磚都冇啊，1/3磚嘅南乳落去，南乳做個主題特色咧，有第二番風味。但係我哋咧由於有花生咧，南乳花生咧就好夾嘅，咁我哋稍為咧留翻一磚，即係1/3磚喺度，一陣去和一和啲味，咁你個豬手咧先至會更加有風味㗎。呢啲嘢咧就係少少，咁如果你喺出邊做嘢就唔知你落咗啲咩，倒下過癮啊嘛。嗱，咁啊炒喉醬係呢一款嘢嘅最主要嘅嘢啦。攞醬嘅時候咧，盡量都用個面頭一啲，唔好反底。係啊，咁樣冇咁容易壞啊。你壞咧，如果你有啲濕氣咧，都係面頭壞，唔會話咁去撈出嚟嘅。咁我哋大概咧2至3個呢啲飯匙嗱，好足嘅甜面醬一定要落去和一和佢。如果唔係就得個鹹字，甜面醬咧和翻嗰啲鹹味咁。1個、2個、3個咁大殼嘅，差唔多就 OK 嘅啦。咁樣咧佢個味咧唔鹹又唔淡咁樣樣。我哋啲汁就唔使落去啦。嗱，但係塊個南乳咧就落埋落去。咁我哋咧就喺度撈一撈勻咗佢先，方便一陣做嘢。咁壓爛佢先，一陣好爆啲啊嘛。撈完個醬，咁我哋即刻睇下啲豬手啊！嗱，熄咗個火佢先，我哋一齊睇下呢一個環境先。哇，好香好香，好香啲咩味咧？就薑啊、醋啊、酒呢啲味道啊。咁啊，你就係睇到呢個真實嘅效果咯。你會見到佢咧好多呢啲雜質浮晒出嚟嘅。所以我哋出水嘅時候咧，出耐少少唔緊要。嗱，見到佢白晒色啊，嘔晒呢啲咁嘅雜質出嚟咧，咁我哋就可以即刻夾翻起佢啦。我哋直情咧喺呢一度撈佢出嚟。咁你啲肥咧冇咁容易上翻落去啲豬手度。嗱，咁喺呢一度撈出嚟，咁你又見到我哋啲先前功夫咧做得好啊，嗰啲基本上你聞唔到有陣豬嗰啲騷啊、臭嗰啲味道嘅。咁我就咁去沖一沖佢先，咁啊稍為就沖一沖一隻啦。咁我哋如果喺呢個時候咧，其實咧唔好睇佢好似冇毛咁喎，其實係有毛啊，係嘛？見到啊，有啲好微細嘅毛，所以睇叻仔睇啲細節咯。揾把刀仔。其實最穩陣嘅嘢咧，就係每一嚿你無論你見唔見到有毛都好，我哋都要過一過刀。過完之後咧，我哋再去沖一沖水啊，執一執佢。包你咧唔會話食下有毛就嘔心咗少少。咁甚至乎有啲咧，可能你過唔清嘅，咁你就揾把火槍咧去燒一燒呢啲毛，未必下下都俾你刮走嘅。OK， 咁啊逐隻要執嘅喎。係啊，如果唔係就唔好食噶啦。咁你份嘢又再一次更加好味，就係講呢啲細節啦。好啦，我哋咁有心機將啲豬腳咧搞到佢咧，即係摸落去咧都有啲黏手嘅。咁啊，就係我哋出水啦，同埋跟得好啦，啲毛毛冇晒到個效果就咁。咁我哋一定要俾啲心機去煮好佢。如果唔係，我哋就嘥晒之前嘅功夫啦。咁啊，即刻咧燒翻熱隻鑊先。咁喺燒熱之際咧，如果你係用我哋呢啲花椒八角咧，我哋可以用啲白鑊咧嚟烘一烘佢。令到佢啲香料咧會香少少啦，雖然個分別唔會話太大，但係烘一烘佢咧即刻會揮發到陣味出嚟嘅。我哋唔好理佢啦，連啲粉都落埋去啦，因為我隻鑊咧夠乾爽就可以咁。聞到好快啊，10零20秒你聞到佢香咧，我哋即刻咧就稍為落翻少少油落去啦。隨即我哋就要爆一爆啲薑片，咁啊都係用翻個細火嚟去爆佢。呢啲薑片我就會用小黃薑啊，個味咧會辣少少嘅，所以我哋就唔會話落得太多。咁如果你用肉薑嘅話咧，你不妨俾多少少都唔緊要。咁爆佢嘅途中咧，用翻個中細火就 OK 啦，盡可能爆到佢透啊香咁。
咁我順便啦，我呢個係獨子蒜啊，係一粒就頂3粒噶啦。咁你有蒜頭就落蒜頭啦，稍為輕身啲火，爆香咗呢啲料頭先。爆到啲薑咧，你聞到有香味，呢啲咁嘅色咧，焦焦地咧，好黏嗱嗱咧，就準備翻我哋個醬汁啦。因為正常嚟講咧，呢啲五香粉咧，即係有啲雜香粉咧，唔應該咁樣去落嘅，應該要起嘅。咁所以大家咧自己去執生啊，唔好下都學我嗱。咁佢會有啲黑點嘅，如果唔係。咁我哋而家咧開翻個中細火啦，細少少火，將呢啲醬咧稍為炒香佢。咁幾時先得咧？聞到夠香味，啲水分縮翻唔少咧，咁先至差唔多㗎。鏟到啲醬咧，嗱你見佢冇咁多水分咧，就差唔多啦。咁你又唔好乾到真係黐鑊啊咁樣樣喎。咁我哋即刻咧落埋啲豬腳落去。咁啊，記得呢個時候咧，我哋用翻個細火嚟做嘢。我哋要將啲醬咧同我哋整牛筋腩一樣，用個慢火咧，慢慢去將啲汁咧推入去佢個面度。咁你見佢乾水唔緊要嘅，我哋即刻咧落翻啲酒落去。呢個係花雕，得翻好少嘅啫。咁啊落翻啲落去啦。嗱，我唔夠酒啊，我就中意落花雕嘅。如果唔係咧，我哋就會落翻啲香精又好，玫瑰露又好，咁啊增加啲嘅香味咧。咁我哋稍為用慢火將啲汁咧推入去個豬手度先，炒到啲豬手咧，嗱你見佢冇乜水啊嘛。咁啊，差唔多啦，記得用慢火。之後咧，我哋咪有啲咁嘅嘢喺度嘅。咁我哋落翻啲花生水落去，攞埋呢個兜嗰啲汁，咁啊一啲都唔嘥啊！混翻個醬落去。花生水咧，我哋一次過咧都可以抵埋落去啊。咁啊，花生啦，落埋落去。咁啊，即刻咧就可以開翻個大火。咁花生水咧就唔夠嘅，咁我哋落翻咧呢啲滾水油，份量咧就要浸過面左右。咁如果你有雞湯嘅，可以落雞湯啊，啲湯底啊更加之夠味啊。但係粗粗地我就咁落水咧都 OK。咁順手咧，我哋就落埋呢件金黃片糖，仲有啲頭頭尾尾嘅青葱。有時我冇咁多葱咧，就唔落都冇所謂嘅。咁呢啲咧就唔襟爆嘅，所以落咗汁咧，你先倒埋落去嗰啲下爛嘢啦。順手我哋就落埋個味，呢度有啲蠔油，咁啊大概有2個呢啲大飯匙左右啦，咁上下咧。攞翻少少味啫，寧願淡都好過鹹。之後仲有啲生抽啦，咁都係好隨量嘅啫。咁啊，大概1個湯匙咁上下啦。仲有最後一樣就係老抽，老抽咧稍為落住1個飯羹先，稍為咧俾啲紅潤佢。呢少少咧我就唔落住，一陣再睇情況再校色。滾起咗之後，我哋咧校翻一個唔好咁大嘅大火，咁啊校一個叫做滾得起佢嘅火啦，即係呢一個火啦，又唔使最大嘅。咁啊，先滾咗佢10分鐘先，等啲味咧和埋一齊入下味，10至到15分鐘都 OK 嘅，逼一逼啲豬手入味先。咁仲有呢啲南乳水咧，我哋記得咧加埋落去，唔好嘥。咁佢個顏色咧會更加之靚同埋好味。咁我記得擺翻好個位，攞啲豬手咧盡可能都要冚過面嘅啲水。咁我哋冚好晒蓋之後咧，就用翻個中大火，即係比較大一啲嘅火咧，先去逼佢10至15分鐘先啦。10分鐘之後，即刻望下個狀態。好多師傅都唔會同你哋講啦，個個都會覺得自己係絕對準確啦。嗱，10分鐘之後咧，其實有效果睇嘅。你望唔望到個汁差好遠啊？嗱，我哋調翻個細少少嘅火先啊。咁你見啲顏色咧，啲豬手咧已經係好快咁上到色啊。當然就睇下你係咪跟足我張方啊，嗰啲秘方噶啦，係咪先？因為你唔落老抽爭好遠嘅。嗱，你而家見到個狀態係咁嘅。咁一陣個時間咧，再落多1個鐘頭度咧，佢會更加之深色，同埋你見到啲水咧咪少咗嘅。嗱，開翻大少少先。咁我哋其實最緊要係咩咧？頭10分鐘我哋大火和咗味之後咧，我哋試一試個味。大家個醬咧會有所偏差嘅，千祈唔好鹹，寧願淡啲有得救，鹹咗就冇得救啊！嗱，試一試佢而家咧係鹹鹹地，但係個味咧就好淺嘅。而家收咗水啊嘛，第一時間咧補翻啲水落去先。我哋要起碼都要過面嘅。咁而家個鹹味咪淡咗咯。咁我哋即刻咧就補翻少少鹽，同埋咧我覺得應該就要落多少少嘅胡椒粉，辟一辟嗰啲豬嘅味道啊，同埋咧佢更加之香嘅。咁啊，如果你有一開頭有啲白胡椒去爆咗喺底咧，咁就唔使落啦。嗱，落翻大概1個茶匙左右。嗱，咁我哋滾翻起佢咧，就可以校翻個細火啊。咁啊，最緊要咧就試翻個味。
寧願淡都唔好行嘅。好多時候我哋都一定要試味嘅。人人嗰手嘢一隻匙羹都會有啲偏差，因為一衰就好難翻轉頭噶啦。又再一次大火滾起之後，我哋調翻個細火，千祈唔好太滾，太滾咧佢就會外邊咧就軟過頭噶啦。係啊，咁啊裏邊都未夠軟嘅，我哋就用一個細火吊住個火去燜翻佢1個鐘頭先，千祈唔好咁大火啊！好啦，1個鐘頭之後嗱，有嘢睇啦，即刻咧見到佢咧少水咗好多，亦代表咗佢咧藍咗好多啊！嗱，一齊睇下，你見佢個色都幾深下嘅，所以我哋咧真係千祈咧就唔好下下都落咁多老抽落去咯。加上我哋落咗啲南乳咧，個顏色幾靚，係咪好紅潤啊？同埋佢個味咧都好夠啊！我中途我都有輕輕試咗佢少少咁啊，非常之咁惹味。咁啊，可能咧你會覺得佢，咦，唔係咁夠靚身喎。咁其實有啲人咧就落山油啦，山油咧可以再去收一收個汁嘅。咁啊，稍微落翻少少山油落去撈一撈啊。咁啊，開翻大啲個火。咁如果你想更加之香嘅話咧，輕輕落翻少少麻油都 OK 嘅。咁但係麻油咧，如果你落得過多咧，佢會好腍身嘅。你試完之後咧，你覺得佢唔夠腍嘅，你就熄火焗下佢啊，咁樣樣，咁啊啱好啊，即係水滾熄火又焗翻佢幾個字，再開火個燜下咧，咁佢就好正啊！即刻望一望，嗱，1個鐘頭搞掂噶啦，咁啊又有花生食，咁你話啲花生夠唔夠腍啊？一定夠腍嘅，因為我頭先已經試咗1粒噶啦，非常之好食。OK， 嗱咁啊，如果你都中意食呢個咁簡單嘅柱侯花生炆豬手嘅話咧，記得點讚、分享同埋訂閱頻道，加入成為頻道嘅會員，咁就可以直接贊助到小弟咧，創作更加多啲靚餸靚湯俾大家噶啦。我哋今集嚟到呢度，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咁靚嘅豬手點食好？嗱，咁啊，小弟好中意食咧，人哋自家製嗰啲辣椒油。好正，咁我中意點呢啲嚟食啦，咁啊冇咁利口，咁啊最緊要睇下啲豬手夠唔夠腍啊嘛，睇下點先。嗱，基本上咧好容易就穿一個啊，咁如果你燜到佢個人2個鐘嘅，咁佢嗰個彈性咧就會更加之腍啦，同埋咧冇咗嗰個爽爽地嗰個口感啊。佢而家呢個狀態咧係會有少少爽身，係嘛？嗱，有少少爽身嘅。咁如果你再燜落去個半至2個鐘頭咧，就會超級軟。咁睇下你自己要啲咩口感啊？食翻啖先。而家呢個質感有少少回彈，想食腍啲嘅，加多半個鐘頭，開下火焗下佢，咁就一定腍啦。希望大家中意。手記45啦，45蚊一磅啊？2磅喎，我哋食唔晒啦。包你好食啊！好啦，怕咗你啦，要2磅啦。嗱，咁啊，希望大家中意呢一款咁啱春夏季節飲嘅清熱生津、潤肺止咳嘅枇杷果湯啦。